認識死亡，把握今天，好好活着。關於快樂的死亡，今集嘅嘉賓曾文和醫生，行醫超過40年，見盡生老病死，人生百態。佢認為快樂唔係嚟自長命，而係懂得活在當下。佢用幽默同關懷減輕身邊人痛苦，相信笑容係最好嘅良藥，有自己一套人生哲學。我想問下曾生，你雖然你係內分泌科嘅專業嘅專家啦，但係你都喺老人科嗰方面都有涉及㗎嘛，你都有經驗。咁你見到咁多老人嗰個死亡嘅問題，你覺得對於死亡嗰個體驗，你哋有啲咩睇法咧？嗱，我覺得咧係其實我哋心目中我哋個個都唔中意死亡呢樣嘢咧，聽到呢個字都唔中意。但係咧好多人都知道係一個必經嘅階段咧，好多人都會接受。因為嗱，我細個嗰時咧，我講親身經驗，我翻鄉下探我個婆，咁我哋屋企嗰度咧係一個大棺材喺度喎。嗯。咁呢個即係話嗰啲老人咧已經預備咗佢死亡，一早預備咗，即係佢唔覺得係大吉利是㗎嘛。冇錯啦，即係話咧死亡呢樣嘢咧係好多人好接受嘅，或者買定啲山墳啦，冇錯啦，即係佢已經接受呢樣嘢。咁但係有啲人係好驚咧，即係話好難去接受呢樣嘢，就係佢覺得，即係我覺得即係會我哋咁多即係見到咁多病人即係死亡嗰時咧嗰啲嘅經驗咧，或者佢唔知道之後係乜嘢嘢，佢或者佢唔捨得，佢有啲嘢有啲遺憾啊，呢個遺憾抌唔低，咁所以佢希望佢要做晒冇晒遺憾，然後先行第二個路程，放得低咧，咁佢哋就好安詳啦，即係合埋雙眼，咁佢就走啦。咁所以大部分嘅人咧，我覺得如果你預備得好咧，佢哋係唔驚死亡嘅，因為佢相信啊。我覺得好多人都會相信，尤其中國人咧，佢覺得來生，只要佢冇做過壞事，或者佢做咗壞事都好咧，咁佢要補救翻啊！佢而家響度嗰時咧，要同佢又叫屋企人做呢樣做嗰樣補救翻。佢希望咧，佢來生佢可以得救，咁佢咪會安樂咯。咁又唔驚咯，因為你唔可以長生不老啊嘛，佢知道㗎，必經啦，係咯，必經㗎嘛，你冇得避免，佢知道佢唔可以避免嘅，而係佢點去預備同埋去接受嘅啫嘛。嗱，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就咁樣，因為你香港嘅平均歲數大約83至85啊，係嘛？咁有啲當然長命啲，短命啲啦。你當83先啦。咁我哋人生嘅旅程係有83年、83載，其實我哋分好多段嘅。頭嗰幾個階段咧，佢都有時會諗下，喂，死亡我都知道一定會面對，但係啲人佢唔諗啊，因為佢覺得前面仲好多時間啊，好多嘢想去做啊，佢唔係唔諗，佢就麻醉咗，得咪唔好理咁脆住啦，冇事啦，遲啲先啦，大把時間。即係我都親身經過呢個經驗。咁但係你後生嗰段你唔會諗咩死亡，但到你做嘢揾錢啦。當然你都會諗下，但係你都掛住要揾錢，因為你要養家嘛。最慘就退休開始啦。開始你開始冇嘢做，你就成日喺屋企，咁你就會諗下，喂，嗱，我啲財富點樣成全啊，或者點樣去 pass 俾大個，點安排俾啲細路仔啊？多少你會諗到死亡。咁所以其實曾生你講得好啱，我哋一定要面對。我唔理你驚定唔驚，你都係要經過呢個階段。其實我哋今世就一定要預備點樣去死。即係頭先阿鄭生講得好啱，即係話嗱，你初個階段咧，你係讀書做嘢成家立業，你好多奮鬥，咁你屋橋排晒你嘅諗啊嗰啲嘢，你 feel valued，係啊，咁你好開心嘅，係啊，但係咧到你退休咧，就冇人再理你，係啊，你又 feel lonely，係啊，咁呢個 lonely 咧係最慘嘅，你只會諗呢樣嘢㗎啦，係啊，咁咧你就覺得我不如死咗佢啦，咁所以我哋先要預備點樣去進入老年或者進入呢個retirement age 啊嗰啲咁嘅嘢啊嘛，係嘛？咁當然咧，我哋話你要去預備你嘅 retire， 你可以其他第二個嘅 hobby 啊，你做其他啲嘢啊，有啲意義啊，貢獻翻社會啊，呢啲全部
俾個人知道佢仲有 value 咯。我啱先講起啊，我嗰個一個3年前一個102歲嗰阿婆啊，佢話：你做咩醫我啫？我想早啲死喎，我唔想累屋企人喎。咁但係咧咁當然啦，我哋就同佢講啦，即係講之後咧，佢食藥啦，食藥之後咧，咁佢而家係105歲，咁佢而家唔使翻嚟啦，因為咧佢即係有啲痴呆，咁咧唯有好似係攞藥啫咁樣嚇。咁嗰時咧，佢就覺得佢冇用啊嘛，即係鐵累屋企人啊嘛。其實咧，我同佢講過一樣嘢，你坐喺度啊，你嘅生存咧為屋企就係一個中心，因為咧有佢喺度咧，屋企人咧佢啲仔女咧就會定時會走埋一齊。如果佢冇咗佢阿媽喺度咧，佢屋企就散晒㗎啦。佢個仔佢就會有佢自己嘅家，佢個女有佢自己嘅家。所以即係個 value 嗰樣嘢咧，佢有時佢睇唔到啊。原來咧佢嘅 pleasant 咧係為佢個屋企嗰啲人嗰個聚力凝聚力咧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呢個係個中心點嚟㗎嘛。冇錯啦，要俾嗰啲即係嗰啲後生要知道，或者俾個老人家要知道，因為嗰個人係好叻嘅。佢上海即係喺個做嗰啲金融嗰啲以前喎，咁嚟到香港哇，嗰啲仔女係律師啊，個好多係律師啊嗰啲咁，好叻嘅。咁但係佢發覺到冇晒呢啲，即係佢可以做到嘅啊，仲有。佢睇信報啊，103歲喎。我仲識睇信報。你話佢幾叻咧？係咯。咁所以咧，佢一突然間冇晒呢啲嘢，冇晒佢掌握嘅嘢，咁佢咪覺得冇用咯？但係佢仲睇唔到一樣嘢，嗰啲仔女冇同佢講啊嘛，即係佢喺佢哋心目中，佢阿媽嘅地位幾緊要啊嘛。都係一個中心點嚟㗎嘛。係咯，咁所以呢個係。咁可能佢屋企本身可能有錢。佢睇信報，就算佢哋幾叻揾錢，佢都覺得揾到錢有乜用啫？係嘛？咁佢覺得佢自己都冇乜用處。咁但係你講得啱啊！但係佢忽略咗個精神嗰個中心，就係佢自己。係啊，係嘛？係啊。咁你有時就算佢冇仔女好，如果你有錢嘅，你唔係攞出嚟做善事，都係有意義噶嘛？唔係話完全係零，係廢物嚟噶嘛？係嘛？正如你話，佢人生嘅意義咧，就係佢要覺得佢自己有用啊嘛。如果佢都冇用，佢就真係走咗去㗎啦。佢自己解決咗佢自己嘅，所以個 value 嗰樣嘢係大家要知道，要俾翻啲你叫佢做啲嘢，咁佢好開心㗎。你唔係俾啲 reward 佢，而係你 appreciate 佢，咁佢就好開心啦。唔係你講得好啱啊！有時你相信你都成日去睇啲老人家咧。我有時去老人院見到老人家，其實好慘。香港老人院算好啦，即係有地方住，有地方食，雖然有啲。老人院做管理得唔好一回事，但係起碼都係豐衣足食得叫做。但係你感覺到佢冇嗰個意義啊！佢啲老人家坐喺度啦，係等死啊！最慘呢樣嘢。但係你講得啱，做人有一個意義咧，永遠覺得係有一個 value 喺度。我唔理你個意義係點樣偉大又好，唔係要做革命，唔係要做烈士，唔係呢樣嘢。但係起碼你覺得生活有一個趣味性，有一個精彩。你做少少嘢，你開心咪得咯。當然個道德上就唔好害人啦。其實最開心嘅人係乜嘢咧？我覺得就係早啲快啲聽日啊！我要早啲去做我要想做嘅嘢啊！係啊！反而你覺得喺度逃避，喺度坐喺度，幾時啲時間過咧？呢啲真係就最陰。係啊，最希望係嘛？咁亦都好可惜，因為時間最寶貴，錢你唔見咗可以揾得翻，時間你冇咗，你唔可以攞翻琴日嗰個日嚟俾你補翻俾你嘅。雖然頭先我講話，你後生讀書嗰陣時，你會唔係點諗將來點樣死？我覺得唔係淨係50歲開始 plan 你嗰個人生，其實由後生你有識性，你都開始應該 plan 你個人生。當然唔係話咁準確啦，係嘛？但係問題都開始知道你每個階段會有階段，你點樣去事業嘅成功，點樣養家，點樣去配置，點樣去照顧你呢啲家人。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做人一定要做多啲好事，咁你就心就無愧，係嘛？第二樣嘢，就算你有好多怨恨，一定㗎，有啲人都會得罪你，有啲會憎呢個，唔好帶啲怨恨喺走，釋放咗佢。點解咁辛苦？放過自己啦，係咪？係咪？你怨恨佢，佢都唔理你㗎啦，關佢咩事啫？你做咩自己咁辛苦去帶住你走？
我覺得呢個好緊要，有啲人唔憎嗰個人，真係揦住佢唔放啊嘛，係嘛？死都要做鬼要跟住佢，咁即係你呢個真係覺得好蠢，真係冇乜必要，覺得係嘛？頭先你講即係話你冇怨恨啊、無悔啊，即係你放平安心嗰樣好緊要啊。因為頭先我哋都講起，我哋讀書嗰時咧，我哋咧學校咧係有一個叫做一個練習嘅，叫做習練善終啊。即係你去練習係死亡，佢好緊要㗎。好啦，咁點解咧？就係話嗰個一個聖人啦，咁佢話啊，而家天主要收你嘅命啦，咁你會做啲咩嘢咧？咁佢話我繼續玩咯，繼續踢我波咯。咁即係話咧，佢每一日嘅生活咧，其實好圓滿啊，無悔嘅。佢唔需要有啲嘢要走翻去補翻先。咁所以正如你話，你唔好怨咗有啲嘢掛住怨晒喺度。每一日你清晒你啲嘢，好開心嘅，每活一日。咁咧隨時你知道有啲人朝頭早出門口，夜晚翻唔到屋企，咁都可以。即係可以好一個好圓滿嘅生活咯，無悔啊！真係好陰功㗎，忽然間意外死你都好陰功啊！本來今晚你翻嚟食飯喎，整晒餸喎，冇多嗰個人，真係好傷心。反而你嗰個長期病你都預咗啦，係嘛？仲有心理準備，最憎突然間嗰啲就做住陰功。咁我覺得真係一世人，梗係有啲人會得罪你，梗係有啲人你唔會中意，咁盡量寬恕咗佢。係嘛？唔好帶個怨恨。係啦，呢個反而你自己釋放下自己，係釋放自己啊，唔係釋放佢啊，係嘛？釋放自己啊，係嘛？為咩啫？係嘛？有啲人唔係噶嘛，死都要跟住你，做鬼都要乜嘢咁？呢啲我覺得真係唔係幾好。我幾個禮拜前咧，有個阿婆咧，80幾歲，咁佢個女好孝順啊，孝順得好緊要嘅。咁佢為佢媽媽肺炎咧打好多針，即係我哋有啲微生物專家話唔需要打啦，冇用啦。咁佢揾第二個醫生同佢打咗好多，打咗成三個幾禮拜。咁到最後佢媽媽都唔喺度啦嚇，即係過身咁樣。咁我想講嗰樣嘢咧，就係佢放唔低啊！即係佢反而個家人放唔低個屋企人。咁呢個咧就俾個屋企俾個病者好大嘅壓力。咁佢家人有好大嘅壓力。咁呢樣嘢咧就係即係個死亡為佢哋嚟講唔係一個解脫。唔係一個解脫啊！因為咧死亡一定會帶嚟一個好災難性嘅反應。佢覺得哇！我俾咗咁多嘢落去，你又做唔到呢樣，之後你係咪係怪我係唔盡心啊？係嘛？因為係咪我清潔屋企唔好，所以佢受感染啊？或者佢個工人洗手唔好感染啊？所以好多怪責嘅就出嚟。咁所以如果我哋去接受死亡嗰時，當然你預備即係話佢知道呢個過程係咁嘅。咁跟住之後咧就話佢轉另一個身份，即係話佢死亡即係佢換咗個身份，佢換咗件衫，去咗第二個旅程嗰度。咁如果我哋知道，即係大家相信，即係有來生嘅，咁呢個來生我哋去係可以轉化到嘅。咁所以呢個暫別就唔係一個問題咯，就唔係一個好，雖然有傷感，但係唔係一個好大嘅傷害咯，創傷性好大咯。咁仲有一句我覺得好好嘅。死亡咧，我哋知道咧係我哋好難接受一樣，但係咧原來一樣嘢可以跳過呢個死亡嘅喎，就係你對你親人嘅愛啊！因為咧呢個愛咧喺信仰度喺基督嗰度就話，基督死咗咧佢復活，咁但係咧佢死咗咧，佢側邊啲人咧都愛佢嗰樣嘢咧，佢可以繼續做佢嘅嘢。呢個精神。冇錯啦，咁所以咧就你至愛嘅人唔喺度，但係咧，我哋要知道佢去咗另一個角度，係一個享福嘅角度。咁你唔係同佢分開咗喎，因為咧，你嘅愛係可以 overcome 呢個死亡呢樣嘢。如果你咁樣做到咧，佢就家人咧都會接受得到咯。即係你咁樣可以睇到，哦，原來咧我對我嘅先人或者我阿爸阿媽嗰啲公愛，所以你睇翻。如果你去墳場咧，你見到有啲刻咗碑嗰啲，有啲細路愛兒啊嗰啲咁啊，嗰啲好傷心嘅，因為
白頭人啊嘛，送黑頭啊嘛，咁係最慘嘅。但係咧，佢個愛咧仲繼續喺度喎。雖然咧佢個仔唔喺度啦，但係咧佢一樣係好錫佢個仔，整得好靚啊，個墓碑啊佢好靚。即係話俾我哋知咧，其實我哋數目一樣啫嘛，先人唔喺度啦，但係我哋個愛仲喺度喎，我哋愛佢，我哋關心佢嗰樣嘢咧，死係咩事啫？佢仲喺我哋心中喎。咁死亡嗰樣嘢就唔係一個，唔係唔可以超越，唔係話可以唔掂嘅一樣嘢咯。周生，你提出呢個問題咧，有兩樣嘢覺得真係好。第一就係死亡，當然好似感覺就係主角就係嗰個死者，係一個病人。其實唔係，其實嗰個家人都係一個好大嘅主角或者一個配角。因為如果你家人同埋嗰個死者嗰個大家個心理上唔配合咧，其實係仲更加痛苦。有時如果你家人太過執着、太過孝順，我唔係話唔反對人哋唔孝順啦，即係太過緊張或者乜嘢，令到個死者咧佢壓力仲大，係嘛？佢仲唔捨得。就算佢死咗之後，我相信佢都有個感應，即係佢都覺得哇！你屋企人咁樣掛住我都好心酸。咁點解唔俾佢安詳啲去走咧？點解唔開心心咁樣去做咧？咁第二個問題，你關於嗰個愛嘅問題咧，我就當然即係好同意嗰個人唔喺度 physically 唔喺度，但係個精神同埋嗰個愛喺度。同埋一樣嘢，我覺得好緊要嘅。其實我都做緊呢樣嘢，就係我老豆過咗身都有7-8年啦。咁我而家老實講，生前我哋又唔係話特別好孝順，係嘛？我哋可以做到啲咩嘢啫？即係生前你俾錢佢，老實講佢都唔需要你啲錢啦，係嘛？我又冇乜時間話可以陪佢，但係反而死咗之後，我想傳承佢嗰啲理念，去幫人啊，係嘛？咁反而呢樣嘢個傳承，呢個傳承咧係唔係話要炫耀佢嗰啲嘢，而係希望經過佢嗰個精神、個奮鬥嘅精神、個勤力嘅精神，去鼓勵後一代嗰啲後生仔。我覺得呢份都係愛嚟，係嘛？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好有意義嘅嘢。我唔驚死亡啊！正如我話，即係話有時真係你太辛苦到咧，你快啲喺啲有時諗唔開，咪死鬼咗佢啦！即係咁實有嘅呢啲網上有時都會念頭會湧出嚟。即係有時好攰或者唔係好順意啊，咁你都有咁嘅諗法。咁但係咧，我哋覺得就話每一日即係好似鄭生話，你早啲見到太陽，咁我又好開心噶啦。咁即係話我又有一日。咁我就賺咯，即係話而家都老人家好中意講呢樣，我又賺一日啊嘛，係嘛？咁所以你見到啲老人家其實係唔驚死，後生係因為佢唔知道死亡係咩，真係唔知啊，即係唔知佢覺得即係大把時間嚇佢，所以佢唔抵得啊，係啦，感受唔到呢樣嘢係隨時會嚟咁樣。同埋唔係，如果你話佢有絕症，佢覺得哇，就冇搞錯，有個咁後生。哇！咪嘥晒咯，真係好可惜啊！我覺得係啊，冇錯。我一個病人咧，啱尋日先翻嚟覆診啦。佢係40幾歲，喺城大教書嘅。咁佢又係 diagnose 咧係 CA pancreas，即係又係胰臟癌。咁但係咧，佢由於得到癌之後咧，佢去信教。咁信教就俾咗好，佢自己話咧，俾咗呢幾年咧，俾好多支持佢。咁當然屋企嘅個 support 好緊要啦。咁佢好 surprisingly 咧，佢過咗呢幾年咧，佢打咗5-6次化療啊，5-6次打咗第3代嘅標靶，打晒之後咧，到最近佢嗰個癌嘅指數又升翻，咁但係個人都好安詳嘅。佢因為切咗一個癌嗰度咧，切咗個胰臟一截，咁咧所以要打胰島素，要翻嚟就睇一日打幾針。咁但係好乖嘅，日打即係食嘢好小心啦，篤手指啦，佢睇血糖啦，咁又好乖去覆診啦。咁連續呢幾年啦，咁佢而家仲係好好啊。咁佢嚟緊，尋日就話佢10月會去。佢其實係2年前咧，個女畢業嗰時咧，
佢就打定輸數㗎啦。即係去一次即係話冇㗎啦。咁就經過呢2年都好好，跟住咧就下10月咧就會去花地瑪同埋葡萄牙。朝聖係啦。咁我就問佢因為我頭頭唔知呢個有信仰，我問佢點解揀呢2笪地方朝聖，咁佢就話要感恩，感恩就呢樣嘢。咁咧我就係啦，咁就即係講，即係話有時有啲嘢咧，後生嗰啲咧，你就要揾一個寄託啦。咁你可以支持到你，可以去面對一個咁難挑戰嘅嘢，因為係一個好難，呢個 journey 係好難行嘅，即係你個過程治療個過程咧係好難行嘅。如果你一個人咧，係好容易放棄嘅，咁但係屋企嘅支持咧，咁同埋朋友嘅支持啊，咁佢可以捱得到好。你話係咪奇蹟？我哋即係好難講。喺醫學上，我哋即係唔會咁貿然話一個奇蹟，但係即係我哋相信咧，即係佢側邊人嘅支持啊，嗰啲係一定係嗰個心情好緊要嘅。係啊，個心情冇錯啦。所以每一個生命就係咁噶嘛。生命我哋話生命入邊咧，係每一個係會有起伏，都係一個挑戰嚟噶嘛，係嘛？即係。你冇咗呢個挑戰咧，你係冇意義噶嘛？你嘅生活有起伏咧，你嘅先有意義啊嘛。如果你成日都係平平淡淡咧，個人就覺得冇點解要生存啫？係嘛？咁有啲挑戰性嘅嘢咧，咁呢個係一個挑戰嚟嘅。其實我哋本書一個宗旨就係，一般我哋都覺得死亡一個痛苦嘅死亡，我哋轉變就係快樂的死亡，係嘛？橫掂你都面對啦，你梗係唔開心啲啫。係嘛？除非你可以避過呢個死亡，咁梗係可能係變咗痛苦啦。但係你可以避，冇得避嘅，由痛苦或者個痛苦點解唔快樂啫？